今日嘅 run 4201 Joshua 嘅 run， 地點就係呢個 Taman Sala Perdana 天橋底，highway 天橋。so 今日嘅 run 應該好刺激啦。點解咧？因為你睇到嗰啲山冇好多山啊！最少要上呢2粒，跟住如無意外啦，應該係9K 幾啦。如果冇加煩嘅話，喺個 run 西都唔錯。好，而家仲有2分鐘就start run啦，靚！好，on 6點正開工啦喂，耶！靚啊 BK， 走咗段工業區，而家就入山啦。前面擺咗油，好，我 mark 咗，差唔多1K。可以啦，開工啦，去啦！靚，今日嘅 run highway 行咗26分鐘，仲未追到前面呢班人，係一直跟住鬼佬一直走，後邊係白色差，你間仲未見到有 check 啊，所以仲未有機會追到前面，係行快2步啊！左手邊係 highway。佢話係 NKVE highway， 所以條路好靚，就一路咁走嘅啫。暫時仲未遇到咩挑戰啊！因為仲早，好啦，開跑啦，靚啊！出到嚟呢度江巴喺呢度出嚟，要上呢粒山，啲人喺度上緊啦。好，加油啊！哇，爽啊！每個星期一爆汗。就係我嘅 happy hour， 勁啊！好，開工。哇，呢個 highway 嚟。呢個 highway 屈咗係去那灣，屈右咧就落坡嘅。Jalan Tuta。成日經過嘅 highway， 原來隔離個山咁靚嘅。嚟，開工，加油！開工 ，go！ 好啦，嚟到座山嘅最高點啦，一個水塘。而家係6點40分，走咗差唔多3個 K， 應該係。一段平路俾我哋走下啦喺度，好啦，開工啦又，hello， 身體健康啊，爆汗啊，靚，靚啊，好大嘅石橋啦，就喺度落去，就一個窿，個路口出翻嚟，跟住紙擺咗，搣咗紙，哇，呢個石橋都靚啊，好爽啊，好，雖然係短唔到1個 K。但係都係爆汗啦，哇爽！好啦，又係立嘅時候啦，又見馬車路啦。OK 啦，喺度追翻啲時間先。嚟，好啦，今日嘅車要加飯啊，估計錯誤啊！本來嗰個大路可以翻嘅，喺度直行，佢就係帶我哋入翻嚟，唔知係咪要做多粒食叫啦俾我哋咧？我想講啦 ，enjoy 下啦，喺度上翻山，我哋嘅。車個方向係右手邊山底，睇下玩啲咩啊！好啦 ，enjoy 啊！好啦，經過呢堆竹林，差唔多上到頂啦。呢個就係加飯啦。好，繼續努力啊 ！OK， 又走出嚟馬車路，同白色差又多咩埋堆咗，咁就安全啲啦。我哋啲好難走啊！明知有得翻都唔翻嚟，跟住走，我哋有體育精神。喂，鬼佬未上嚟啊？不過應該得㗎啦，有紙，跟住上啦。左腳有窿。好。哇，孤尾影啊！大窿，好啊！哎呦！呢啲好彩冇落水喎，落水有大碌喎，呢度西子危險喎，落水紙又沖走晒。嚟，哇掂啊！好似走到去嗰啲第3、第4國家咁啊，紅和灰、孟加拉都唔住嘅地方啊，犀利啊！好多飛塵，咩料啊！我啲鋪頭閂晒喎，
好勁嘅！就我哋行樓梯行卡巴，跟住轉咗落嚟，哇！而家係7:53，刺激咩地方啊？哇！點啊？嗱，你睇呢啲地方點住喎？樓梯冇燈㗎喎，好似嗰啲大戰啊，世界大戰嗰啲剩翻嗰啲建築物啊！突然之間覺得而家好似係美國兵啊打伊拉克咁好似。Stick together, stick together. Clear, clear, clear. 點啊？咩地方啊？估唔到馬來西亞都有啲咁嘅地方咧。嗱，外路嘅辛酸啊！唉，你住到幾慘？灣樓嘅。咁樣出啊？掂喎！好嘢喎 ！OK 啦，終於都翻到馬來西亞啦！First time 啊！哇，掂啊！好啦，喺度走住翻啊！我兩間99以內，靚，好，翻啦翻啦，轉來咯。好啦，喺度翻應該20分鐘啦，加油啊！嗱，隔一條路啊，一個天，一個地，啊，做呢啲咪叫做1分錢1分貨咯。嗱，呢度咪靚咯，啊，所以呢個世界係好現實嘅，啊，冇平靚正嘅，1分錢1分貨，哦，所以呢啲咪叫做靚咯。嗱，呢啲就係新㗎啦，啊，正話俾大家睇嗰啲咧，真係好似伊拉克戰前嗰啲建築物啊，打仗嘅地方咁啊，我自己行到都有少少驚，好彩係一班人啊。好啦，開工啦！呢度翻去應該8.4個字㗎啦，要，哇！掂啊今日，估唔到加凡加咁長啊，靚啊！而家係7:58分，而家走咗係7點幾 K， 喺度再加多3 K 啦，翻到去啱啱10 K 啦，靚啊！靚啊，10 K 半啊，走咗2個鐘20分，翻到啦，好熱鬧啊 ！Good run, good run， yeah，OK。1號嘛，佢2個追啦嘛，滑車。OK。哦，good run, good run。好，攞西瓜食。哇，又嗌晒啦！哇，空跳一流啊！哦，哇，靚啊，靚啊！哦，豉油糕好嘢！哦，哇，有嘢食，有嘢食，有粥食。好，食西瓜先，嚟。好。勁啊！靚啊，西瓜解渴啊！好靚啊！今日個 run 就到此為止啊，好夠喉。諗住嘅 hea 做我哋1個鐘多啲翻到嘅，點知加飯加咗成粒鐘，好爽啊！好，下個星期見。好，拜拜。